好，一隻斬晒，要。你隻雞擺多隻鵝落去啊！一隻鵝一隻。唔係嗰粒。但是我哋有嘅。有咩我成日整你？邊隻？嗰隻雞係咪啊？邊隻？斬唔斬啊？斬唔斬啊？半隻40塊錢。係。啊，可以。半隻嗰個雞。呢輪我哋都好生意嘅。嗰時阿超人開咧大旺咗啲附近嗰啲。
幾錢？多咗啊！幾錢？俾多5蚊好冇？阿姐，人都知得㗎。係咪雞啊？有啊。唔要雞啊？唔要雞啊？咁七一萬啦。水。老闆，收咗。一個先，我買一個菜雞飯。